Suki 又幾冷靜喎，竟然拎翻原本俾阿樂食嗰碟炒飯嚟自己食。呢個 Suki 真係取得過啊！又唔會浪費嘢食，又識煮嘢食，一啲都唔港女啊！你話係咪先？交佢俾人打喎，我又係咪應該出手保護佢先？男女朋友耍下花槍嘅啫，佢哋我諗冇事嘅。我就唔多覺佢哋係男女朋友嘅關係啦。我由 Suki 隻眼裏面已經睇得出啦。唔知點解阿力冇以前咁黑人憎，我諗我應該對阿力應該改觀啊！我哋喺度討論佢哋咩關係，根本都冇用噶啦。不如我哋睇下頭先得翻嚟嘅資料啦，睇下有啲咩新奇發現仲好過啦。不如就睇下阿樂寫嘅日記啦。阿康你真係超醒目啊！一早就將街市仔所影嘅每一頁日記都整理好，而家仲可以編翻晒出嚟俾我哋每人一份添。阿力日記嘅內容真係睇到我眼都突埋，因為我哋記憶裏邊呢啲嘢已經好模糊，而喺記憶嘅深處點挖都挖唔翻出嚟，感覺亦都非常之陌生。透過日記所寫嘅內容，我哋得出以下嘅背景：原來 Suki 同阿樂係校外生嚟嘅，因為中五嗰陣時佢哋成績唔夠高，入唔翻原校，咁所以就入咗嚟我同肥康呢間學校升讀預科嘅課程。因為性格嘅問題，我好快就同 Suki 同埋阿樂撈熟咗，而肥康一直係我嘅好兄弟，自自然然我哋四個就自然做咗好熟嘅朋友啦。從字裏行間呢，嗱，我呢就見到阿樂對街市仔同埋肥康呢起初印象都 OK 噶，同埋呢仲好有信心，佢哋可以做到交心朋友噶喎。如果照咁睇，我哋四個人嘅交情理應該越嚟越深至係嘅，而且跟住嘅劇情都係好有燃燒青春嘅感覺。咦，講起啲中化嘢喎，冇提呢科啦，我唯一一科僅合格咋。分文化題我仲肥鬼咗添，真係人生一大污點啊！不過個中化 project 呢，我記得有嘅，但係就唔多記得裏邊係咩內容啦。唔好問我啊，我更加唔記得噶。原來低 B 同學會就係因為傾中化 project 而成立噶，真係笑死啊！原來我哋四個為咗諗個題目，仲拗咗好耐添。肥康你就話好中意飲食嘅嘢，仲想做翻一個食物文化嘅題材，但係阿樂呢，就想做啲學術啲，做啲關於中國古代交易系統嘅題目，仲要拗咗幾日都爭持不下。於是呢，呢個阿文就話要做一個咩西藏為題材嘅 project。阿文仲笑笑口咁話：A level 之後，我哋四個不如一齊去西藏畢業旅行啊咁樣。最後呢，我哋四個仲一致決定做翻場話劇去做 present。咁喺幾個月之後，我哋四個人就成日係咁出嚟揾資料啦。經過一輪嘅討論，決定喺 present 裏邊介紹下一啲西藏嘅小食，介紹下西藏音樂，甚至係藏傳佛教，選用一條 line 嘅形式，即係用遊客初到西藏，撮合成一個古仔，將所有嘢介紹晒出嚟。喺話劇入邊 ，Suki 就扮個喇嘛，我同肥康就扮遊客，而阿樂呢就扮個西藏嘅住民。而且呢場戲演得非常之成功，我哋嗰組分數係全班最高嘅，真係唔睇翻阿樂呢本嘢我都唔知啊！我終於知道點解 Suki 咁中意西藏啦！你睇下呢度寫乜嘢？係，原來 Suki 細個嘅時候，佢老豆帶佢去睇過一套戲，背景呢就係西藏，睇到遼闊嘅高原，聽到西藏嘅女歌手唱嘅歌，令佢非常之感動，點都要親身去一次咁話喎。原來 Suki 之所以對藏學咁有研究嘅因由係咁，真係估佢唔到喎。依家好多女仔滿口都係八卦嘢，咪化妝就食乜嘢好嘢咁，冇內涵可言啦。Suki 真係唔錯噃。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先啊？你 Miki 小姐當然係少數高質嘅香港女仔啦。本應聽到呢一句說話，我應該會講翻聲小你老母，救命啊！唔該收皮啦。但因為阿樂嘅日記，我實在轉移唔到視線啊！哇，跟住睇落仲有啲類似三色台嗰啲劇情呢。直到我哋四個考晒 A level 之後，我竟然提議不如四條友去做暑期工，仲話儲晒啲錢喺放榜之後一齊去西藏做下畢業旅行喎。2個月之後，每個人大概儲咗1萬蚊咁，而榜亦都放埋啦。而我、肥康同埋阿文呢，咁啱都入咗同一間嘅大學。而喺呢個時候，阿樂就同我哋講話要放棄學位，仲話咩要去外國升學喎，一直收埋唔講，係唔想令我哋失望。但係曾經一齊承諾過，一齊話要奮鬥嘅4個人，本來應該入同一間大學噶嘛，亦都追求呢一個目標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亦都唔係佢嘅本意嚟嘅，
根本就係佢阿爸阿媽要求噶嘛。照咁睇，我哋四個嘅感情依然都係咁深厚嘅噃，絲毫都改變唔到我哋強大嘅感情基礎喎。咁好可能呢係之後西藏發生咗一啲事啊，改變咗你哋之間嘅關係嘅喎。呢一刻我真係唔知點答壓力好，因為我哋知道，亦都感覺到呢件事的確喺我哋身邊實實在在咁發生過，但係唔知點解喺記憶裏邊，我點樣都揾唔翻呢一片嘅蹤影。之後有一個禮拜都係記錄一啲好瑣碎嘅嘢，又或者嗰日根本冇嘢值得寫而冇寫到啦。咦，咪住，8月10號西藏之旅出發前嗰日有啲嘢睇喎。預定1個禮拜嘅旅行就由8月10號開始，我哋坐上咗青藏鐵路，正式開展青藏之旅。阿文同肥康搭車嘅途中好似有少少高山症嘅症狀，但係好快就適應咗。喺鐵路嘅旅程，我哋都好愉快，特別係認識咗一個外國人嘅老人家。呢個老人家雖然睇落好老，但係佢聲如洪鐘，一啲都唔似行將就木、年近100歲嘅老伯。佢非常親切咁問我哋會去咩景點玩，又介紹咗好多西藏嘅特色俾我哋知。雖然我哋曾經做過好多 research， 但老伯講嘅嘢好多我哋都未聽過。之後老伯仲拎咗啲酥油茶俾我哋飲，教我哋好多有關嘅禮儀，例如有藏族嘅朋友請你飲呢啲茶，你唔可以一次過飲乾，因為呢個係藏族嘅習慣同埋係禮節。同呢位老伯分別嘅時候，我哋都顯得非常嘅不捨。老人喺臨分別前留咗一個電郵俾我哋，街市仔就叫我拎住先。呢個成100歲嘅老人家有幾本事喎，咁老都仲識玩電腦。咁而家興呢個活到老學到老啊嘛，又唔係淨係啲後生仔先至識嘅。到達第一個目的地酒店之後，我哋分配好房間，阿文一間，3個男人就另一間。我哋就迎接我哋期待已久嘅景點——布達拉宮、大昭寺、西藏3大聖湖——羊卓雍湖、納木措湖等等，不在話下。其中有一部分嘅描述睇落幾特別嘅係旅行嘅第4日嗰日，我哋4個去咗沙拉寺。呢個沙拉寺有一個大殿，入面供奉咗一個觀音聖像。喺嗰度，我哋遇到一個女喇嘛。原本阿文想用簡單嘅藏語同女喇嘛溝通，但點知呢個女喇嘛原來識講廣東話。事關佢嘅身世都幾特別，本來佢係廣東人，因為家境太窮，5歲嗰陣時有個外國人俾錢佢阿爸阿媽買咗佢返去，仲話佢哋嘅細路俾一個活佛選中咗，於是佢就跟住呢個外國人嚟到西藏。當返到西藏嗰陣時，就將佢交咗俾一個喇嘛照顧。自此個外國人再冇出現過，而呢個女仔亦成為咗今日嘅女喇嘛。街市仔同阿文都對呢個女喇嘛講嘅嘢好有興趣，於是留低同佢傾偈。傾嘅內容因為阿樂冇聽到，所以冇留低，而阿樂同肥康就去咗寺內其他地方參觀同埋影相。當晚街市仔同阿文都傾得好開心，我唔知點解有啲唔舒服嘅感覺。喺餘後嘅日子，街市仔同阿文越嚟越多身體接觸，越玩越埋。我同肥康都 feel 到有啲嘢。肥康仲話街市仔同阿文係天生一對。我諗我係中意咗 Suki。睇嚟阿樂心態出現變化呢，就係因為街市仔同埋 Suki 嘅關係開始親密啦。你睇下呢句，內心有股恐懼，佢將會離我而去，轉投其他人嘅懷抱。個天點解要咁對我？我係咪做咗啲咩唔好嘅事？點解要我中意佢？係唔係時機嘅問題？如果可以早啲將一切講清楚就好啦。哇！女神被搶嘅心聲完全咁樣表露晒出嚟。我懷疑阿樂呢幾日都冇心機再寫日記噶啦，所以見到佢草草咁樣收咗筆，裏面都冇留低啲咩大事發生，就係咁樣旅行就順利咁樣結束咗啦。唉，2年前嘅故事我真係冇晒記憶啦，唔睇翻阿樂本日記，我都唔知自己失咗憶啊！哇，真係一個情深嘅漢子啊！梗係街市仔，你做咗啲咩傷過阿樂心啦？喂，大佬，關我乜事啫？如果阿樂真係我嘅朋友啊，我一定唔會咁對佢咯。唉，就算點衰都好啦，都係街市仔嘅問題。點解佢要洗埋我嘅記憶啊？
我又冇溝 Suki 嘅意欲。老實講啊，Suki 係幾正嘅，但係我都係中意啲比較野性嘅女仔咯。大隻康，冇人想知你中意咩類型嘅女仔啊！不過你都講得有道理嘅，你應該係無關人事。如果阿力係為咗情嘅話呢，我唔覺得佢會洗埋你個腦噶。係喎，阿力你唔係喺阿樂嗰部電腦度 back up 咗啲資料嘅咩？咩嚟㗎？唉，你唔講差啲醒唔起添。呢堆 MSN 記錄呢，可以連埋日記同時一齊睇嘅。嗱，最值得留意嘅係佢同埋 Bernardo 嘅呢個人嘅交談。我懷疑就係 Bernardo 呢個人呢，我哋先會發生歷史控制器呢件事。呢個 Bernardo 呢，如無意外呢，就係嗰位青藏鐵路遇到嘅外國佬者啦。因為阿樂第一句就話自火車上一遇呢，都好耐冇見，咁好明顯指嘅呢，就係嗰位老伯啦。佢哋喺 MSN 一開始呢，都係傾啲好日常嘅嘢啊。之後嗰幾日呢，阿樂仍然有同呢位老伯 keep 住去 chatting。咁話題呢，開始越傾越 deep 啦。你睇到阿樂透露佢嘅感情世界啊，例如佢話如果早啲表白呢，可能結果又好唔同喎。最爆嘅嘢呢，終於出現啦。於是呢，呢個老伯呢，就話如果佢有能力改變世界、改變所有歷史嘅話，你願唔願意試下？咁阿樂面對呢個老伯嘅呢番說話呢，起初呢都係單純嘅置之一笑啦。但係過咗幾日之後 Bernardo 呢又再一次引誘阿樂喎。不過唔好講咁多先，你睇下個記錄。Bernardo 先生，你對歷史有咩睇法啊？你信唔信平衡世界啊？我覺得冇咩平衡世界，反而我認為我哋確信嘅歷史未必係真嘅。吓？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歷史係可以任人刪改噶嘛。Bernardo 先生，你又嚟呢套啦？作為電影嘅情節係幾吸引嘅。你唔信啊？喺我固有嘅常識入邊，我真係好難信喎。咁我俾啲嘢你睇啊。咦？有條 link 嘅 lapalo.jpg。咦？呢個咪嗰幅有 link 嘅圖？有咁嘅可能性喎。咦？呢兩嚿咩嚟㗎？你參透下啦，好好享受啦 offer 咩嚟㗎？我哋揭去相關嘅日子啊，睇下日記嗰邊點寫，話唔定可以知道更多嘅嘢嘅。8月22日 ，Bernardo 先生俾咗一個好特別嘅網址我，一個係 lapalo.exe， 另一個係 lapalo.edit.exe。將佢哋安裝咗之後，佢要我輸入一啲名同埋個人資料，填完之後我就瞓着咗啦。8月23日，哇！點解啲 file 多咗300幾 G 嘅？我試下打開 file 嘅內容，有好多文字嘅檔案，檔案入邊有一啲 file 加咗密，我唔小心 delete 咗一個檔案，窗出邊嘅景色全部都變咗，太恐怖啦！唔通我有精神病？8月24日 ，file 嘅 size 多咗1倍，我唔敢再改任何嘢。我發現 Lapalo 檔案嘅 TXT 檔都係歷史大事，如果我加以修改，到底會發生咩事呢？唔通我可以搶翻阿文？突然間呢個念頭閃過我嘅腦海，唔得，我唔可以改變人嘅思想，咁樣嘅愛仲有意義咩？我再揾 Bernardo 先生，但佢都冇應機，樓下嘅鋪頭都變晒啊，好多人我都唔識。Bernardo 先生，究竟呢個咩嚟㗎？我復原唔到，點先可以復原到啊？不如你救下我啊！世界變得更加混亂，我有幾個同班同學唔見咗。Bernardo 先生，有咩方法可以回復一切啊？我就係想一切變翻正常咋。睇嚟阿樂佢驚得好緊要喎。嗱，於是咧佢就去咗 M 群呢，就揾你哋求救啦。但係睇嚟咧回覆就係只係得大隻康啫。嗱，你哋睇翻個 MSN 記錄先啦。有啲嘢可能你哋唔信，但係你哋一定要接受。呢個檔案係可以改變世界一切嘅歷史。可能你哋覺得會冇問題，但我係 offer，所以可以保持自己嘅記憶，唔會隨歷史而改變。咦？條 link 好似唔用得喎。不如我直接 send 俾你啊！咁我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我個 hard disk 好快就會唔夠用啦。嗱，阿樂，你個 file 真係好特別啊！如果你嘅容量唔夠嘅話，你知我住工廠有好大地方噶啦，嗰度有部容量幾大嘅主機喺度，不如你帶隻 hard disk 過嚟同我慢慢研究啦。